你唔係已經俾天生殺死咗佢啦咩？我死咗，天生殺死我？你講緊乜嘢啊？哎呀，你做乜無啦啦話人哋死咗啫？我自己都亂晒龍，你真係未死噶？我梗係未死啦！你仲記得細個定爬住偷隻仔蛋嘅？嗱，條疤痕仲喺度噶，係咪啊？你真係未死噶？梗係啦！你真係麗可？係啊！唔好意思啊，累你去唔到旅行添。一條人命嘅清白，點都緊要過去玩嘅。其實啦，你冤枉咗天生啫嘛，同佢講聲對唔住咪得咯，佢都唔係咁小氣嘅。唉，我之後走咗5年，唔知大伯仲會唔會嬲我呢？你大伯過咗身啦。過咗身？你走咗呢段時間裏邊發生咗好多事。話時話啦，做咩你走嘅時候都唔同我哋講嘅？你估我想嘅咩？如果唔係大伯佢咁專橫，思想咁封建，我都唔會一走了之啦。係啊，關於我嚟我隔離張康氏結婚事咧，我就拜託晒你嘅。你放心啦，周伯，我六姑喺圍頭啊，邊個唔知我係鐵嘴媒人啊？你託我做嘅嘢，包木放心啦。事成之後咧，封媒人大事一定唔會少過俾你嘅。多謝多謝，我一於出盡力，潑行打大旗算佢，潑到佢成為止。咁唔該你先咯喎。咁我即刻去咯喎吓。好啊，我送你啊。唔使送啊。啊，唔該晒，慢慢行喎。你咁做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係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，有咩叫做唔好啫？而家咩時代的㗎？終身大事啊，你都要佢自己中意㗎嘛。到佢唔中意嘅咩？鬼叫我細佬死得早啊！佢係自細由我養大嘅，而家同佢揾到豬好人家嫁過去啊，對得佢住有餘啦。但係麗荷同我講過，佢話想讀多幾年書㗎噃。我就知佢個心嘢㗎啦。所謂女大不中留，女人始終都係女人，讀多2次書又點啫？會飛咩？到頭嚟咪一樣要嫁人生仔、煮飯掃地。但係唔使但係啦，我決定咗咁就咁噶啦。我真係估唔到喺呢個年代都仲有盲婚啞嫁。我寧願死都唔會嫁俾隔離村嗰個二世祖。我知道大伯其實係貪二世祖嘅禮金，冇錯，佢養咗我10幾年，我係好應該還翻俾佢。但係我係要用自己嘅能力嚟還。伯啦，伯啦，伯娘喺呢度喎，可能喺樓上都唔俾我上睇下先。秋榮麗荷，你哋上嚟啊！麗荷，小心。唉，頭先我仲以為喺鬼門關嚟同你相見添啊！你點解要咁傻啫，伯娘？唉，都係我一時睇唔開咯，諗住以後得我一個人孤零零咁啊，咪早啲落去陪你，同你阿大伯咯。好彩我哋今次嚟得早就伯娘，如果唔係真係死得冤枉啦。你又係嘅，粒聲唔出就走咗去，等我啊對住你個神主牌啊，都唔知流咗幾多眼淚。我真係寫得有封信話我去咗邊噶。邊有信啫？唔信你問下佢兩個啊。所以啊，我哋個個咪以為你死咗咯。我哋問嗰啲差佬，佢哋又話冇你嘅出境記錄。啊，我記得啦，我出境嗰陣時，個職員突然間暈咗喎，嗰時情況好混亂噶，可能佢就冇將我啲資料輸入電腦，而接手嗰個就以為已經輸入咗。唔係咁巧啊嘛。係咯。唉，真係啊，5年咁長啊，你一個隻字都唔寫翻嚟。我寫過好多封信翻嚟噶啦，我見冇回音，我以為大伯仲嬲緊我咯。咁我同自己發過誓噶嘛，如果唔出人頭地嘅話，我係唔會翻嚟見你哋噶。我真係唔知會發生咁多事噶。冇信咧，邊度有信啫？冇收過信嗬。咁啊奇啦，一係就記失咗，一就途中俾人截住。但係如果係呢個會係邊個咧？咁就真係奇啦！如果真係有呢個人，呢個一定同阿天生嘅死有關。喂，你仲未講點解天生會自殺死嘅喎？係咁嘅，你失蹤嗰日，我同你阿大伯出香港飲，嗰晚夜咧就冇翻嚟瞓喺親戚度過夜。第二朝一早就翻嚟啦，
點知一嚟到門口啊，就覺得有啲唔妥咁啊！誒，唔對咯喎，隻門好似俾人撬過咁嘅，唔通有人爆格？麗荷，麗荷，麗荷啊！麗荷，麗荷啊！麗荷，麗荷，哎呀，咩事啩？麗荷咧？細妹間房俾人破壞成咁，好明顯係一種法師嚟嘅。而家乜都查唔到，淨係抄啲火機，係咪你侄女㗎？唔係啊，佢都唔食煙嘅。佢唔食。喂，天生啊，有差佬揾你啊！咩事啊？咩事？你個衰仔日光日白喺度瞓大覺，你琴晚做出嚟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中意啊嘛！你老走我嚟害就關我事。我老走你嚟可？你究竟有冇做過啊？發神經啊！你哋，你收埋兩個去邊度啊？有咩證據啊？你哋呢個火機係咪你㗎？喺麗荷間房搜出嚟嘅。咁我同佢舊相好嚟噶嘛？咁有少少紀念品有乜出奇啊？啊！你個衰仔啊！仲想詆毀我麗荷名譽？呢個就係證據。我尋日先明明見你用緊嘅。你而家擺明砌我山豬肉啫！嗱，我哋警方辦案咧就講證據嘅。件衫邊度發現㗎？係隻貓仔喺啲污糟衫度揾出嚟嘅。拎翻去化驗，睇咩血型 ？Yes sir，大先生，件衫嘅血邊度得翻嚟嘅？梗係你殺咗麗荷，你得唔到佢殺咗嘅。冇咗咩？係我自己走呀！佢留低封信俾你啊！有封信咧？我掉咗啊！嗱，林先生，究竟琴晚發生咗咩事？你又150咁講出嚟，如果唔係你水洗唔清啊！琴晚我知道伯父伯娘出咗香港飲，我咪靜雞雞走揾麗荷咯。麗荷，麗荷。走啊！走啊！後來行到村口，我先知道帶埋封信出嚟，咪禮手劈咗佢咯。頭咩都揾唔到喎。梗係冇啦，計我話根本就冇呢封信，成個古仔呢個衰仔作出嚟嘅。我冇講大話，封信真係掉咗喺度你咁㗎。咩都唔使講啦，你跟我翻差過嚟協助調查。咁之後點啊？之後天生就俾警方帶咗翻去問話，佢自己就話佢當晚同啲朋友喺錦田一間巴度飲緊酒，呢一點佢係有時間證人嘅。咁件牛仔褸上面啲血跡冇理由同我一樣㗎。就係咁巧咯。化驗報告出咗嚟，血跡係屬於 O 型，同你一樣。天生就話佢當晚又見到人打交，佢走埋勸交嘅時候唔覺意惹到嘅。呢個理由好牽強啫。警方都係咁諗，所以拘留咗佢48小時。而天生嘅死口都話冇殺過你，最後就因為證據不足，所以放咗佢。但天星事實上係冇殺過我喎，點解佢會自殺啫？啲人咪傳佢話畏罪自殺咯。畏罪自殺？天生就喺呢棵樹嗰度吊頸。雖然天生冇事放翻出嚟，但村裏邊嘅人個個都以為佢殺咗你，特別你大伯，佢每日都喺天生屋企嘈一次咁滯，搞到佢同佢阿爸都冇人安寧。隔咗冇耐，佢就留低咗封遺書喺呢一度吊頸。遺書？話對你唔住，內疚上吊喎。天星根本就冇殺到我，佢點會內疚自殺啫？呢一樣嘢我都諗唔明，但係而家唯一可以肯定嘅就係我哋怪咗天生。死啦！如果唔係我隻貓揾到件血衣，啲人就唔會針對天生喎。我害咗佢啊！點啊，秋萍？你冇嘢啊嘛？你唔顧住你自己，都顧住肚裏邊嗰個啊！你有啲咩事我點同阿強交代啊？原來你老公係阿強啊？係喎，都未話俾你聽。啊，不如我哋一齊送阿秋萍翻屋企，順便探埋阿強啦。好啊。老公，你睇下，
麗豪啊，麗豪原來冇死到噶。阿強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伯娘唔使孤零零啦。我要多謝你哋照顧伯娘就真。唔使客氣。而家最需要照顧嘅係呢個大肚婆，佢條話後生見暈啊！邊有啫？麗豪，我都估到你喺度。雖然我冇中意過佢，但始終佢都為我而死。我啱睇完天生份驗屍報告，點解有咩發現啊？你睇下呢張相係我睇個報告嘅時候靜靜雞攞出嚟嘅。就係天生佢你留意下睇呢條繩嗰個結，有咩特別啊？呢個結係由左邊穿到右邊，然之後再喺右邊嗰度索實嘅。係啊，係由左穿過右啊，咁啊點啊？但係你記唔記得天生係左右噶？咁即係話呢個結唔係天生打嘅，係有人事先打咗之後再退落天生條頸嗰度。我哋而家已經證實咗天生唔係自殺死，跟住可以做啲咩咧？去揾假冒天生寫嘅封遺書。你意思係話可以憑字跡認出兇手？嗱，根據慣例咧，遺書會喺事後發還俾死者嘅家屬。咁即係揾福伯咯？但係聽阿強講咧，冇人知道福伯搬咗去邊度。唔通真係注定天生要死得不明不白？咁啊未必。嗱，照計福伯已經過咗65歲，如果佢有申請老人金或者福利金嘅話，咁就辦法查到佢而家嘅地址嘅。如果福伯冇用假地址嘅話咧，佢應該住喺呢度前面嘅。但係點解咁大年紀仲住埋啲冇 lift 嘅唐人樓咧？一個人幾廿歲冇人冇物，差唔多噶啦。喺呢度咯喎，麗豪。上去咯。呢度係咯喎。福伯，二仔啊！福伯，會瞓咗晏覺聽唔到啊？咁大聲都聽唔到。咁啖臭味好似死老鼠味咁嘅。呢度等我一陣啊。福伯，福伯，喺度等我。二仔啊，今日好辛苦噶啦，你坐一陣，我沖杯菊花茶俾你飲啊。唔該爸。麗豪，唔好意思啊，就話咁同你講嘢添。傻啦！如果你真係想翻美國嘅話咧，隨便你啦。但係我一定會繼續查落去。我都決定留低，因為我唔想下半世過得唔安樂。我知你唔會咁容易放棄噶。嚟，趁熱啦，潤下喉嚨啊吓。唔該爸啦。唔該，伯娘。係咧，見我有啲咩新進展啊？冇乜特別嘅發現啊。不過我喺福伯身上面咧，就揾到一張咁嘅嘢。我始終覺得係有啲印象，但係我諗佢都諗唔到係咩嚟嘅。我諗係張廢紙嚟嘅啫。應該唔係啦。我揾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接得好整齊，反而我覺得係一張非常重要嘅嘢添。呢張咪似喺對面山嗰棵鬼爪樹。鬼爪樹？嗱，你睇啲樹丫，嗱，係咪啊？好似啊。我一直都以為係張地圖嚟嘅添，原來就係對面山嗰棵鬼爪樹。幅圖嘅交叉就咁畫喺棵樹下邊，我哋會掘錯地方啊！呢度周圍嘅地質都好硬，唯獨是呢度特別遠，應該唔會錯。你揸住先。加高銀行。哇！人骨啊，走啦！個袋已經證實加工銀行所有，而副骸骨極有可能就係當年帶住1200萬逃走嘅劫匪。
而初步嘅化驗報告已出咗，死者係死咗超過5年或以上，係男性。喺肋骨嘅下邊亦都發現咗一粒生咗鏽嘅點3發彈頭。咁仲唔係佢化咗灰都嚟認得啦？真係估唔到啊！我哋查一單上吊 case 咧，可以揾到一啲有關5年前銀行械劫案嘅線索。既然有線索嘅，就繼續跟落去啦。大家繼續努力。Dismiss。福白點會知道長啊，報道啦！哇，嘉文，成朝個個都埋頭苦幹，你去咗邊度 VBA 啊 ？VBA 得嚟有發現咁啦。咦 ，Just 有嘢發現喎。咩嚟㗎？針灸用嘅針啊。點解得翻一半嘅？咁咪問兇手咯。問兇手？係咪又玩懸疑啊？嘉文啊，你喺邊度得翻嚟㗎？林科屋企，因為我諗住冇咩頭緒，就翻現場睇多次。冇錯，呢支咧係針灸用嘅針嚇，吉咗唔同嘅穴位咧，佢就有唔同嘅功能嚇。不過咧最有名咧仲係針灸麻醉。咁咪即係話咧，如果吉啱個穴位，嗰人就可以係即時失去知覺咁樣樣噶。原則上可以咁講啦。唔該晒你，識到。所以點解林家兩父子喺俾人拉去吊頸嗰陣，係完全冇掙扎過痕跡？原因就係佢已經俾兇手急暈咗。不照子孫中義，今喺祖先面前發誓，我今日要求開棺驗屍，完全係職責所在同埋良心所致，並無半點不敬或者不該嘅企圖。我絕對相信我嘅推斷係啱嘅。如果我喺福伯身上面揾唔到我哋想要嘅證據，我甘願受到任何懲罰。同埋我唔會再踏入呢條村半步。喂，二仔啊，頭先喺前東發誓嗰陣時，唔使去咁盡啊嘛，真係揾唔到證據嗰陣時，你翻唔到轉頭喎。正話咁嘅環境，你叫我點揀啫？況且而家關乎到2條人命添。啊，係啦，勇哥，你覺得我會唔會估錯啦？你放心啦，我好有信心。真係？咁啊，梗係真啦。喂，萬一冇證據嗰陣時，我都唔怕噶，係你發誓啫嘛，都唔係我發誓。你放心啦，就算你瞓街都好啦，起碼支持陪住你啊嘛。啊，係喎，話時話，成個禮拜未揾支持添。我諗佢而家日本一定扯晒火都似。張 Sir，方 Sir 到咗，唔該晒。張 Sir，方 Sir，我哋懷疑林福係俾人用針灸嘅方法麻醉，先至將佢吊死。我試下查下屍體頸後邊嘅麻穴，睇有冇發現啦。張 Sir， 係咪就呢樣嘢？查啲嘢翻嚟咧，你估下？喂，點啊？掘到啲咩出嚟啊？啲乜嘢啊？開棺嘅結果就係，我哋警方已經揾到我哋所揾嘅證據，亦即係話福伯係俾人謀殺嘅。程仔，你一定要揾到兇手啊！放心啦，我一定會。佢做咩啊？冇嘢。喺天生自殺嗰日，如果大家記得任何事情，或者見過啲咩可疑物嘅話，可以隨時嚟揾我，或者打我哋警方嘅熱線。你11如果有一日我衰喺你手上，你會唔會一樣放我一馬？
講乜嘢啊？講下笑啫嘛，點解咁緊張啫？喂，二仔，二仔啊，二仔啊，阿強，放我啊！頂住啊！頂住啊！二仔，接住啊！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好彩得你咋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啊！唔好講埋啲衰嘢啊，兄弟嚟噶嘛，俾就係我碌落去啊，你都會救我啦。強哥，二仔，強哥啊！喂，鴨仔，呢度啊！強哥，搵到阿麗荷啦！伯娘話佢打咗電話翻屋企啊，去咗朋友度住咋，過2日翻噶啦。啊，得啦！呢個麗荷啊，快沖涼啦！唉。喂，仲唔行？仲未驚完啊？冇嘢啊，諗住幫你收埋條繩啫嘛。行啦！先生，咩事啊？關醫師咧？哦，喺裏邊啫嘛。唔該。登記咗先啦，唔好行咁急啊。兒仔，關醫師坐啊。佢未登記噶。兒仔唔使登記啊。點咩？見咩唔舒服啊？關醫師啊，我想問你咧，你識唔識得針灸噶？針唔針灸咧要睇病人嘅情形而定嘅，由我決定，唔係人哋話要針就針嘅。咁即係你係識得針灸噶啦？我當然識啦，你唔見個鏡片咩？嚟，我同你打下碼睇下，係咪真嘅要針？唔使啊，關醫師。我另外想問多你一個問題。嗯。你記唔記得大約喺10年前有一個後生仔喺呢度跟你學過嘢，叫做李漢強噶？哦，強仔啊嘛，我識佢。佢識唔識得針灸噶？呢個仔幾聰明下嘅，人體咁多嘅穴位，佢冚唪唥幾得細啊！佢手好定，摸位摸得好準。我見佢醒目仔啊，我俾心機教佢啦，有成大半年噶啦。點知呢個仿骨仔啊，爛泥唔負得上邊，好學冇學人穿櫃桶底喎，連我嗰度針都扣埋，激動我啊！我玩掃把拍走佢啦。咁即係話佢係識得針灸噶啦。BCC 898台，乜講孖生科機未啊？機主未復機喎。呢度一日都係你，我哋不嬲好地地嘅。件事都過咗咁耐啦，你仲查啲咩啫？到呢個時候你都仲係咁講，我唔想伸手拉你，你自己自首。自首啦！自首？佢肯我肯唔肯啊？你想點啊？想點？梗係想你死啦！快手啲！一個二個冇人識嘅，晒嘢佢就一個。我要我哋唔爭再生埋你。真，李漢強喺咪度啊？老細，我哋都想揾佢啊，又冇急咗碟房鎖匙，而家開唔到鋪。咁二仔有冇嚟揾過佢啊？就同阿二仔出咗去咯。出咗去邊啊？話出去傾啲嘢嘅，或者喺附近啩？咁附近即係邊度啫？唔知啊。
哦，想揾老細啊！我頭先買飯嗰陣，見佢同個二仔行咗後山嗰度。後山，咁咪即係林天生上吊嗰度。阿姐啊，你唔使咁亂係嘛，因住打錯隔離啊！快啲啦，我真係頂唔順啦！如果唔係你識穿咗我哋沈先生同富伯，我哋唔會咁做。你冇咁多嘢講得唔得？仲攞啲針出嚟拮暈佢，同佢掛臘鴨。你冇諗住你哋啲嘢冇人知啊！就算你殺咗我，應該走唔得噶。已經冇得揀，冇第二條路行噶啦。唔好咁婆媽，你又唔係第一次，快啲啊！你收聲啊！如果上次唔係你啊，我唔會殺天生噶。哦，你家陣咩都賴晒我咯，你冇錢分噶。咪嘈啦，個人死咗啦，快啲啦！咪係，依家佢唔死啊，就係我哋死噶啦！強哥，快啲啦！你唔會殺我嘅，如果你要我死嘅，你就唔喺懸崖度救我啦！阿強，你再任性啊！你就唔想我仔一出世就個禽獸做老豆噶？唔係啊嘛，你而家先手軟，快啲啦！強哥啊，如果我放過你，你會唔會放過我哋？我係差人嚟噶，你自首啦！我會向法官幫你哋求情噶。求情？求情唔使坐監啊！何家，我唔坐監啊！你一死我都唔坐監噶！你落唔到手，等我嚟！阿細個佬，醒過嚟！快啲！差人，咪喐！七世，唔好過嚟啊！係咪堅強？冇亂嚟！阿強，點解你係都唔肯放過我？天生佢根本就死有餘辜，佢係殺人兇手，佢死咗都唔抵可憐，佢福爆啦！佢貪得無厭一樣抵死。就算佢真係死有餘辜，咁仲有你老婆同個仔咧？佢哋做咩啊？你老婆早餐入去醫院，而家大細都有危險，要等你簽名先至可以開刀。你講大話！唔信都可以問下周麗荷，我已經揾到佢啦。佢交俾你啊，我交埋啲手尾。